主播帶你遊澳洲亞德萊德篇，由我柳俊江帶你哋用我嘅方法睇下南澳洲係點嘅樣嘅。嚟到 Adelaide 呢度咧，基本上你由任何地方去，即係市內任何地方20分鐘就到㗎啦。電車仲可以搭出嚟 Adelaide 嘅市郊，例如呢度叫做 Granelle， 一程嘅電車大約40分鐘啦，5個幾嘅澳元，有個好靚嘅沙灘。睇完日落之後可以食個晚餐，咁啊思思然翻去市入面啦。即係嚟到呢個 Barossa 咧，自己揸車都幾攰㗎，想揾個導遊又想玩得特別啲咧，我今日揾咗 Tony 嚟。呢啲車其實好多本地人嚟到會搭嘅。可以選擇半日嘅團，就可以去4個酒莊啦。如果你去全日嘅團，仲包埋午餐同埋晚餐添。呢度係成個澳洲最歷史悠久嘅酒莊，由1878年去到依家，每一年嘅釀出嚟嘅酒都儲存喺度。1981唔係1881嘅分別，你見唔見到？佢直情係好似蜜糖咁樣，係掛晒喺個杯度。咁呢度咧係一間改裝咗嘅餐廳啦，原本就係有100幾年歷史嘅一個打鐵嘅工場嚟嘅，但係依家變咗一個 beer tasting 嘅地方，有好多喺德國送過嚟嘅手工啤酒。除咗唔同嘅啤酒嘅味道之外咧，啤酒亦都要配食物嘅，例如呢個黑啤啦嚇，佢就話咧配咗呢啲煙燻嘅香腸係最啱。哦！喺澳洲呢個果園摘士多啤梨咧，如果同你愛嘅人一齊嚟，其實係幾浪漫一回事嚟㗎。可惜我今日係同呢啲人一齊嚟，唉，真係有啲煞風景。係。嚟到 Adelaide， 如果你問當地人星期六日去邊度好咧，佢哋都會話 Cleland 呢一度嘅。呢度咧就有啲開放式嘅公園啦，咁你就可以餵袋鼠啦。同埋咧，你成日咧喺 YouTube 啊或者 Facebook 見到啲袋鼠好似好得人驚。好似好得人驚咁咧，其實佢哋一啲都唔得人驚。今日呢個朋友仔咧叫做 Molly， 咁一隻樹熊咧，佢一日就用4個鐘頭食嘢，用19至20個鐘頭瞓覺，所以佢平時都係懶洋洋咁樣嘅，真係好摸好攬㗎。我哋依家嚟到市中心一個商場呢一度，到底我哋會做咩咧？不過首先我簽咗生死狀先，我依家就要落去呢個商場傳說中最猛鬼嘅地牢嗰度啊，到底會唔會出事咧？1個幾鐘頭嘅探險之旅完咗，但係好可惜見唔到任何嘢，出唔到任何事。亞德萊德有6個地方咧係搞呢啲猛鬼團嘅，咁啊如果大家嚟到有膽大嘅話，不妨可以試下。想探索更多澳洲城市資訊，即刻上呢個網站，跟我柳俊江遊亞德萊德。